有冇朋友仔面對緊以下嘅問題呢？坐骨神經痛痛到不得了。呢個腰椎痛好多人都係，糖尿病、神經病變、足底筋膜炎，好多香港人咧行得多、企得多都會有。手腳親筋麻痹都係辛苦到咧瞓下覺真係會抽筋啦，或者瞓醒會麻痹嘅。彈弓手好多朋友有啦。另外化療引起嘅周邊神經病變、偏頭痛好多人呢一個位都係㗎啦。跟住另外三叉神經痛啦，呢一個腰骨痛啦、關節痛啦、筋腱痛啦、五十肩啦、經痛、肌肉抽搐或者呢個腕共綜合症。冇錯啦，如果你要睇醫生的話咧，其實咧通常啲醫生咧都係俾必理痛，即係止痛嘅嘢啦。佢唔會醫你，佢淨係止炎同埋止痛㗎咋。或者俾 B10或者 B12嘅維生素俾大家啦。如果犀利啲的話咧，就可能會俾類固醇俾大家。所以咧，坊間上邊咧真正對神經線嘅呵護咧係特別少嘅。我今日要俾啲掌聲我哋陳博士先，因為佢咧研發咗呢一個全方位照顧你神經健康嘅配方，係一個 supplement嚟㗎。佢可以咧幫我哋舒緩我哋嘅神經線。第一咧，佢有一個叫做氧化鎂嘅一個成分喺度啦。當你食呢一個產品嗰時，你記住當你食呢個產品嗰時嘅期間咧，你就會發覺咧，你個人體咧會有種放鬆嘅狀況，係會令到你所有繃緊嘅神經線的話咧，都得以一個舒緩嘅。連行路咧都會自帶風嘅，因為你全身咧好多神經網絡㗎嘛。你啲神經網絡好咗之後咧，你行路都自帶風好好。其實咧，每一個人都需要呢一個產品，特別我哋年紀大咗啦，譬如你間屋咧40-50年都要換電線啦。其實我哋人體咧已經部分神經線粒粒針咧夾下頭髮唔痛，指甲唔痛，你吉任何一個地方都係痛，滿布神經線嘅各位寶貝。同埋咧，佢裏邊一個特別係犀利嘅成分嚟自澳洲嘅一個叫 PEA 嘅一個成分。呢個 PEA 嘅成分咧就可以幫我哋咧舒緩咧所有嘅神經不適啦，令到我哋嘅神經嘅敏感度的話咧就開始提高，我哋得翻一個健健康康嘅神經線。咁啊加埋咧佢裏邊咧亦都有另外一個成分咧叫 ALCAR。呢個 ALCAR 的話咧就可以咧幫我哋咧修復我哋神經細胞，令到佢能量全部充滿，所以係會回復翻你神經線嘅復原㗎。如果你嘅神經線痛令到你好 crazy 嘅，你嘅偏頭痛令到你想斬咗個頭啦，你嘅坐骨神經痛想同你斬咗隻腳啦，你嘅嗰個 M 痛啦，又或者你嘅身體嘅疼痛，你哋嘅神經痛真係好痛，你啲牙痛都係神經痛嗰啲，真係好痛，神經痛係忍唔到嘅，你真係可以試下佢。如果係有痛楚嘅朋友仔就每日食2包，如果冇小痛楚朋友仔就食1包就 OK 啦。其實好簡單嘅，就係點解會神經痛，點解會唔舒服咧？就因為你其實裏邊嘅神經線喺度發緊炎啊！我哋食呢一個產品嘅期間咧，我哋需要俾少少耐性，俾少少時間，係令到佢將你嘅炎症慢慢降低，慢慢降低。咁所以我哋會建議大家一個療程咁樣去食用。我哋呢一個咧有氧化鎂啦，有維生素 B 群啦，維生素 B12啦，另外有2個咧一個非常之犀利嘅配方嘅。呢一個咧係陳博士，如果食開陳博士嘅產品啦，無論任何嘅我哋嘅好多嘅MB 仔啊，又或者我哋嘅骨丸啊，你都可以選擇呢個嘅。如果係有骨痛嘅朋友仔咧，可以配合我哋嘅骨丸一齊食嘅，我哋嘅金海參丸。如果有任何疼痛的話咧，大家就可以選購呢一個金海參膠囊，我哋俗稱嘅骨丸啦。佢一盒嚟講咧就有30粒嘅。如果你痛嘅期間，一日可以最多食到3粒。呢個咧話俾我哋好評多到不得了喎！有啲朋友仔食咗佢啦，冇咩彈弓手啦；有啲朋友仔食咗佢啦，幾日就已經冇筋膜炎痛啦；有啲朋友仔食咗佢之後關節已經唔再痛。因為金海參係一樣好 amazing 嘅嘢。因為上天賜俾我哋一個最佳嘅禮物，呢一條就係金海參啦。原來因為金海參一個萃取嘅成分咧，同我哋人體嘅關節咧大致上有90%相符嘅喎。咁所以換言之，我哋食咗呢個金海參嘅萃取，係會令到我哋關節裏邊嘅滑膜，即係我哋俗稱咧，我哋關節膜咧係會令到佢復原啦、增生啦、增生得到裏邊更加多嘅啫喱，係會令到我哋兩個關節唔會摩擦，所以就唔會咳咳聲，亦都唔會痛。其實你只要咁樣拍下手又咳咳聲啊，或者伸下懶腰咳咳聲咧，其實你已經係需要食骨丸㗎啦。因為而家咧係咪去到好嚴重嘅磨蝕？如果去到好嚴重嘅磨蝕，磨到底咧，磨到骨刺嘅位置咧，痛到不得了，好難救。真係成日都講話治未病，有嚴重嘅事揾醫生，醫生係救你嘅命。但係要養護你自己嘅神經線啦，養護你嘅關節啦，養護你嘅身體，養護你嘅骨咧，就真係要靠自己努力嘅，好冇？冇錯啦，所以今日呢個咧係屬於夢幻組合嚟嘅。如果大家咧想神經可以舒緩啦，加埋減痛楚，就可以幫你解決得到以上呢一紮問題㗎啦。所以有興趣嘅朋友咧，你可以咁樣一 set 咁樣食用呢一個產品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，如果你買滿1299蚊價咧，我哋會送1盒逆光寶嘅放倉，逆光寶可以幫你呢一個嘅逆轉嘅脂肪肝啦，亦都可以幫你排重金屬啦，亦都可以幫你提供你嘅免疫能力。咁呢個貨倉咧價值225蚊，你買滿1299，我哋送1盒我哋唔封頂嘅。呢2個夢幻組合咧，推介大家。